Hello， 各位香港朋友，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哋今期嘅灣區逐夢家，我係主持人阿 Lin。咁咧，今日咧係有一個難得嘅好天氣。咁好嘅天氣咧，我應該帶大家去邊度探訪咧？咁咧我就諗下，咁就諗到一個樓盤。呢個樓盤咧係擁有非常之靚嘅一個光景，同埋咧係非常之靚嘅一個中山城市景觀嘅。呢個樓盤咧就叫做力歌廣場。唔知大家有冇了解過呢個樓盤啦？咁首先咧，同大家講下嘅，我而家嘅位置咧係位於我哋嘅呢個旗江河邊嘅。大家可以睇到咧，呢邊咧有一條非常之靚嘅旗江景觀。咁呢度咧都係大家俗稱嘅中山嘅財達河畔。大家可以睇下呢邊嘅一個景觀，我轉呢個鏡頭。前邊咧有好多白鷺咁樣喺呢個江邊咧飛緊嘅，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咁而家鏡頭呢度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興中廣場。咁咧我哋中山呢邊咧好早之前嘅一個地標摩天輪就係呢度啦。所以咧我哋一陣睇嘅嗰個樓盤咧都係可以睇到呢邊嘅一個景觀嘅，非常之靚。我哋一陣去睇嘅呢個樓盤咧就係呢度，都可以睇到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力歌廣場。咁咧呢個樓盤咧係好早之前咧就建好噶啦。咁咧入邊咧係點樣嘅，同埋佢嘅景觀點樣咧？一陣咧都可以帶大家咧一去睇下。咁我哋一陣咧係從我哋呢邊入去嘅，可以直接上去我哋樓上。咁下邊呢度咧就可以睇到咧，呢邊咧全部都係一個商業嚟嘅，總共咧係有7層。然之後咧第8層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會所嚟嘅。所以咧，我哋呢邊嘅1樓咧係從我哋9樓去計起嘅。咁首先一入嚟咧可以睇到咧，我哋呢邊都係有人管理嘅。呢邊咧係有我哋嘅一個龍湖嘅一個物業去直接管理嘅。物業費咧就係2.9毫8，非常之平嘅一個物業費。而且咧，龍湖咧係非常之好嘅一個物業。呢邊咧係屬於一個3梯5伙嘅一個設計。咁而家咧就上去8樓帶大家睇下呢個會所。咁而家上到嚟嘅就係我哋8樓嘅。咁呢個8樓咧，呢邊咧都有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同埋咧我哋呢邊嘅會所入邊咧嗰啲健身房桑拿房瑜伽室呢啲咧全部都係有嘅。咁咧可以睇下咧，我哋呢8樓呢邊嘅一個空中花園都做得幾好，包括咧佢哋呢邊咧雖然話樓齡咧係比較高噶啦，而家嘅樓齡咧係有差唔多10幾年噶啦。呢個樓盤從07年攞咗地之後，從12年開始開發完之後咧係14、15年嗰時建成嘅。咁後尾咧一直你都冇攞出嚟賣。大家可以睇下呢個無邊際嘅泳池，都幾靚。同埋咧呢邊可以睇到我哋出邊嘅呢個光景，同埋我哋嘅呢個摩天輪。咁咧上次咧都有帶啲客人過嚟呢邊咧，佢哋咧就忍唔住嚟喺呢邊打卡嘅，因為呢邊嘅景觀咧確實係比較靚嘅。同埋可以睇下呢邊日常你都有啲物業喺呢邊維護嘅。雖然你佢呢邊嘅一個樓齡比較高啦，但係你都可以睇得出佢無論你佢嘅外立面都好同埋佢哋呢啲會所同埋我哋呢啲下邊嘅呢啲設施配套呢啲全部都保養得幾好嘅。大家可以睇下出邊嘅一個景觀。一陣咧，我哋上個示範單位嗰邊睇落嚟咧，就更加靚噶啦。我而家所處呢個位置咧就係8樓，所以咧佢哋嘅1樓咧係從我哋呢邊9樓開始計嘅。咁總高咧係有42層嘅。咁之前咧佢咁呢個樓盤咧佢都係有2種聲音啦。有一種咧客人咧就覺得佢呢邊嘅一個樓齡比較高啦，咁你買落嚟之後咧可能咧過唔到幾耐，咁後尾嘅呢個樓咧佢嘅一個老化程度嗰啲咧都會比較快噶嘛。咁仲有一個你就覺得呢邊係 OK 嘅，因為你本身咧人生咧係不過三萬天，咁咧有咁靚嘅一個景觀咁好嘅一個生活配套，咁過嚟中山呢邊咧就係享受嘅。咁咧佢哋咧就覺得呢邊咧係買得過嘅。咁今日嘅一個天氣都幾好，嗰邊嘅一個天都幾藍嘅，但係你呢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黑雲。
咁呢個黑雲你唔知道會唔會影響到一陣我哋睇嘅嗰個景觀。而家咧就帶大家上去我哋示範單位嗰邊睇下。咁示範單位咧係39樓嘅景觀咧，確實咧可以話係中山前3嘅一個景觀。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到呢個39樓嘅示範單位。首先帶大家睇嘅就係我哋呢個117方嘅2房單位。咁可以睇到咧，出邊嘅呢個位置咧，全部都可以俾業主自用嘅。咁呢個示範單位咧，佢睇出去嘅一個景觀都非常之靚。咁咧，大家就有一個疑問：117方先做到2房啊，肯定有呢個疑問嘅。呢邊咧一個房間主人房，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咁呢個客廳、餐廳啊，呢邊咧有一個生活嘅露台。咁咧出邊咧呢個景觀睇出去咧，就係望出去嘅呢啲景觀就係封咗呢個窗嘅。咁咧我哋入去睇下呢個戶型究竟點樣。咁首先一入嚟咧，呢邊咧就有一個玄關位，玄關位咧都非常之大啊。咁呢個玄關位佢就作為一個入邊嘅一個玄關櫃啦，啊入戶嘅一個地方。一入嚟你可以睇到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咁餐廳嘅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咁佢嘅一個廚房都幾大㗎，大家睇到嘛？而且咧預留埋呢個雪櫃嘅一個位置俾你。咁咧如果大裝修嘅話，你呢邊嘅一個櫥櫃啊，同埋3件套星盤同埋我哋呢個消毒碗櫃，全部都係有嘅。咁廚房呢邊咧有第一個比較闊綽嘅一個生活露台，大家睇到嘛？咁你平時嘅一個洗衫啊，同埋你洗衣機啊、熱水器呢啲咧，全部都可以放喺呢度㗎。咁呢個生活露台咧都幾大啊，完全都係已經夠用㗎啦。咁我哋嘅主露台咧係呢邊封咗窗嘅，係一個飄窗嚟嘅，大家睇到嘛？咁你值得講嘅就係我哋呢個景觀啦。啊，大家睇。一望出去就可以望到我哋嘅綽江河，同埋你摩天輪，同埋我哋中山嘅一個城市景啊，非常之靚噶。咁今日嘅天氣都比較好嘅啊，大家可以感受下呢個景觀。咁咧每日咧坐喺度啊，可以睇到咁樣嘅一個景觀啊，非常之愜意嘅一個感覺。咁咧，我哋再入嚟你可以睇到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房。咁客房咧都係比較市正嘅，但係呢個房間咧睇起身咧就唔係特別大。咁呢邊咧都係一樣可以睇到出邊嘅一個景觀嘅。啊，咁呢個房間咧就完全係夠用，但係你就唔係特別闊綽嘅。咁呢個係洗手間，洗手間入邊咧都係全部都已經做好俾你噶啦。主人房咧就做得比較大啊，主人房係一個套房嚟嘅，呢邊咧係主人房嘅一個洗手間。咁咧主人房咧係有雙面窗嘅，睇到嘛？呢度有一面窗可以睇到嗰邊嘅一個景觀，呢邊又有一面窗嘅。咁咧主人房都做得比較闊綽，咁睇出去都係同我哋客廳一樣嘅一個景觀嘅。咁呢邊主人房睇起身嘅景觀咧係比啱先客廳睇到嘅更加靚㗎，啊，因為你嗰邊咧有埲牆㗎嘛，咁嗰邊咧客廳咧有少少擋住嘅，但係我哋主人房呢邊咧就係完全冇遮擋㗎啦。呢邊咧仲有一個窗嘅，咁呢個窗睇出去嘅一個景觀咧都幾靚㗎，啊，都係一樣可以睇到旗杆㗎，有更加多嘅一個中山城市景。而且可以睇到我哋旗杆1號嘅呢個帆船嘅一個酒店。咁呢個117方咧先做到2房，最緊要咧係因為咧佢本身咧呢個佈建咧係好早之前就已經完成㗎啦。咁係嗰個年代，即係零幾年，差唔多。即係10年之前啊，嗰個年代你佈建出嚟嘅樓啊，肯定你就佢嘅一個實用率就唔高，同埋咧佢係深梯5伙嘅一個設計，樓下你又有
一個非常之大嘅商場，而且先七層嘅嗰個商場啊，咁嗰啲公攤咧肯定係比較多嘅，所以你呢個樓盤咧你就唔使同而家市面上嘅嗰啲樓對比嗰個實用率。咁呢邊最好嘅最大嘅一個亮點咧就係佢嘅一個景觀，因為你實用率高嘅嗰邊係冇可能有呢種景觀呢種地段啊嘛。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下我哋189方第3房嘅嗰個示範單位，就係我哋對面啦，我哋直接行過去。咁咧呢邊咧係有2伙嘅，嗰邊咧係189嘅，呢邊117嘅。咁出邊嘅呢度咧全部都可以自用噶。咁佢咧就用佢嗰邊嘅，你咧就用呢邊嘅。咁咧189方嘅咧，我哋過到嚟你可以睇到呢邊咧係有一面窗嘅，入邊咧都係一個玄關位，咁做咗一排嘅一個玄關櫃。咁入去之後咧，佢嘅一個客廳咧就闊好多噶啦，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客廳同埋餐廳，都幾闊綽嘅。咁咧闊綽肯定係闊綽，因為你189同117對比起身咧，都多咗差唔多有60個方噶啦。咁你可以睇到出邊呢個景觀就冇遮擋嘅，完全冇遮擋嘅，非常靚。咁咧呢個189方咧就做咗一個飛機戶型嘅。咁我哋先睇下主人房，主人房咧係我哋嘅呢個左手邊呢度。主人房都做得非常之闊綽，而且咧仲擺咗一個書房，擺咗一個工作台。咁工作台後尾咧背靠呢個景觀，真係人生贏家。呢邊咧又做咗一排櫃，櫃後尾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咁呢個洗手間咧都幾闊嘅。咁嗰邊咧就有我哋另外2個房間同埋我哋嘅廚房。我哋先睇下廚房。哇！呢個廚房都幾大喎，而且都一樣嘅，有一個生活露台可以俾你洗衫。哇！呢個生活露台都幾大㗎，大家可以睇下。完全咧同嗰啲露台，其他樓盤露台一樣㗎啦。咁你洗衫嗰啲咧，全部都係呢度完成就得啦。咁嗰邊咧就係主要睇景觀嘅。可能你而家樓層比較高，所以睇出去每個景觀都幾靚㗎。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公共洗手間同埋2個房間啊。咁呢個客房咧就大好多啦，而且飄窗位咧同我哋呢個客廳嘅景觀一樣嘅。佢嘅2個房間咧都比較闊綽，就唔同我哋啱先嗰個117嘅嗰個客房咧就比較細啲。咁可以睇到咧，佢嘅一個裝修嘅標準咧都幾高嘅。一陣你帶大家睇下我哋呢個裝修標準同埋另外一邊嘅一個景觀。咁我哋嚟到另外一邊咧，呢邊咧就做咗3個呢個交樓標準嘅。而家咧呢個位置咧就係179平方嘅一個交樓標準示範單位。咁呢度咧就仲有2戶嚟係117方嘅。出邊咧都係有可以自用嘅一個空間。咁而家咧就大家睇下179方嘅呢個戶型，同埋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呢邊嘅一個交樓標準啦。
咁咧入湖入嚟咧呢邊咧就預留咗我哋嘅呢個船軍櫃嘅一個空間俾你啦，到時候咧可以定製呢啲櫃嘅，同埋咧一入湖嚟呢度你係用嘅呢個瓷磚嘅交流標準，咁入邊嘅一個地板磚咧用嘅係複合木地板啊，同人哋市面上唔同。咁其他開發商咧可能客廳用嘅係瓷磚，咁呢邊咧係用嘅呢個複合木地板嘅。咁如果大家唔中意咁樣嘅話，你到時候後期自己重新再裝修下都得嘅。咁牆你用嘅就係我哋呢個白色嘅乳膠漆啦。咁呢度你就係佢嘅一個客廳同埋餐廳嘅一個位，都好闊綽嘅。呢度你係179平方嘅一個戶型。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咁廚房入邊咧呢啲櫃星盤同埋我哋嘅呢個抽油煙機、灶台、消毒碗櫃呢啲咧全部都已經做好俾你㗎啦。咁入邊咧用嘅就係呢個顏色嘅瓷磚，預留咗一個雪櫃位俾你。呢度咧就係佢嘅一個生活露台。生活露台你都可以睇出去呢個景觀嘅。咁呢邊咧可以望到少少摩天輪呢邊嘅一個景觀㗎。咁而家我哋去睇下佢嘅一個房間，同埋我哋呢邊嘅一個景觀。咁而家呢個窗咧，我哋睇到嘅呢個欄杆咧係一定有嘅，因為部件嗰邊咧係要求。咁後期你如果想拆咧，你可以自己拆落嚟。咁呢度睇出去嘅呢個景觀咧係有少少嘅一個山景，然之後你係遠啲嘅一個城市景嚟嘅。咁呢個方向你係可以睇到我哋嘅東區同埋我哋火櫃開發區嗰邊㗎。咁呢邊咧就係佢3個房間。呢個出邊嘅一個洗手間。洗手間入邊咧呢啲全套都已經做好俾你㗎啦，即係話你而家所睇到嘅所有嘢，全部都已經做好㗎啦。咁佢3個房間咧都係呢邊嘅，就同我哋189方嘅嗰個飛機戶型唔同。呢個門就開唔到，呢邊咧係有一個房間嘅，而家睇唔到。咁呢個第2個房間，呢個房間咧就比較長，咁你都幾闊綽㗎。呢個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咁主人房一入嚟咧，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咁呢邊咧就有一個好大嘅空間，可以作為一個衣帽間去改造嘅。咁呢邊咧係放佢嘅一個床嘅位置。主人房都幾大㗎，包括出邊睇嘅呢個景觀咧係同我哋呢個客廳一模一樣嘅。今日嘅天氣都非常之好，所以睇起身咧都好靚。咁呢幾個你就談完啦，大家呢一陣，咁呢幾個你就談完啦，一陣你就同大家總結下呢個樓盤啦。咁啱先咧，我哋就將呢幾個示範單位咧全部都談完啦，接落嚟咧就同大家總結下呢個樓盤嘅優點同埋佢嘅缺點。咁第一個優點咧，肯定你係呢個樓盤咧佢嘅一個景觀啦。我後尾呢度嘅雖然你而家有啲反光，但係睇最主要你帶大家睇下我哋呢邊嘅一個景觀啦。咁第一個優點就係我哋呢個景觀你呢個價錢可以買到咁樣嘅一個景觀咧，係好少嘅。可以話咧，我哋呢個景觀咧係我哋中山嘅一個公景城市景嚟講，排名咧係前3嘅一個存在。所以你大家咧對呢個景觀咧係毋庸置疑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地段，咁地段咧都係非常之好。下邊咧有一個我哋自己嘅一個商場，有7層樓嘅一個商場，
除此之外咧，你去興中廣場、去我哋嘅天悅城、去我哋嘅富華嗰邊咧，富華廣場啊嗰啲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嘅，而且咧全部都係步行就可以到嘅。所以咧，我哋呢周邊嘅一個衣食住行咧，都係可以滿足到你嘅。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返港方便。咁你返香港都非常之方便，我哋咧步行可以去到我哋嘅國際酒店。國際酒店嗰邊咧都有幾個香港直通巴嘅嗰個運營點，可以直接嚟接駁我哋香港嘅嗰個地方。第四個咧就係我哋而家嘅一個價錢。咁呢個價錢你而家咧8000零蚊，即係8500左右嘅一個特價，你就可以買到呢邊嘅117方嘅，你只需要差唔多100萬嘅總價；189方嘅你只需要160萬就可以買到啦。咁講翻我哋呢邊嘅優點之後咧，我哋講下我哋呢個樓盤嘅一個缺點。首先咧，第一個缺點咧就係我哋呢個樓咧樓齡你係比較高噶啦，即係話樓係比較舊嘅。所以咧，大家咧如果係可以接受到呢個嘅話咧，咁其實買呢邊咧都係冇問題嘅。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實用率比較早之前嘅一個樓咧，可能你佢報建嘅一個嗰個實用率咧就冇而家嘅現時嘅一個4.0咁樣咁多贈送面積咁多但係咧我哋呢邊咧佢咧即係話做到嘅就係俾到你一個大積嘅，但係你佢嘅一個主人房佢嘅客廳咧都比較大俾到人哋你喺一個享受嘅一個感覺。所以你呢邊咧雖然你公攤比較多，但係咧呢邊嘅總價低啊嘛，都係可以接受到啊嘛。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裝修啦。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呢邊嘅一個裝修啦。佢出邊咧客廳用嘅呢個係木地板嚟嘅，咁咧呢個未必咧有好多人可以接受得到，但係你呢個其實都係可以解決嘅。咁到時候你買翻嚟之後，你都可以直接自己重新再裝修下。咁我哋再重新簡單裝修下都可以裝得幾靚嘅。咁對呢個樓盤點樣嘅話咧，歡迎你大家評論區入邊咧可以討論下。咁如果覺得呢個視頻 OK 嘅話咧，麻煩大家咧點個 like 支持下，我會更新更加多嘅樓盤咧俾大家睇。咁如果想要呢個樓盤嘅詳細資料咧，歡迎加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咧直接預約我睇樓。咁今期嘅談樓咧就喺度，我係灣區築夢家阿 Lin，歡迎大家關注我嘅頻道。大家下次見，拜拜。